咁88000。好啦，因為係複利式，咁就係1加啦。咁我哋寫個6% 先，跟住注意啦，每月一結，即係1年派12次息，咁所以呢度一定要除12。total 係4年，記住呢度4就一定要乘12嘅。最後人哋係問求複利息，咁要減返個本金。嗱，條式就係咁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嘗試下撳計數機啦。咁點撳呢？呢個可以變咗做1點。好啦，咁6/12，咁撳計數機即係0.5。咁跟住呢，再0.5再 percent 呢，咁就會得出0.005嘅。咁而家1加佢喎，咁所以就會1.005 48次。咁跟住慢慢撳返計數機呢，咁就會有 C 嘅答案。